Hello，我係 Andy，今日過嚟東區帶大家睇一個傳統嘅豪宅華航喜悅軒。佢呢兩日係出咗一批特價單位，清緊2棟同10棟嘅尾貨，單價12000開頭就可以買到一個東區非常之靚地段，以及有個好書包資源嘅一個屋苑。佢嘅裝修交付標準都非常之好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。我哋依家就跟住鏡頭上去睇睇。依家見到呢一隻就係03單位，我哋喺27樓，佢哋示範單位呢一層。咁佢哋依家賣緊就係2樓、3樓嗰兩個單位。入嚟之後嘅話，呢邊會有一個位置去做鞋櫃。咁客餐廳嘅面積加埋係有24個方，開間係有3.4米。呢個長度嘅話係嚟到呢邊有7米嘅長度。呢邊就飯廳同埋客廳，天花冷氣機呢啲係全部做好，到時係有風管機做交付標準嘅。咁廚房呢一邊嘅話，佢都係做好個3.6米嘅 L 型嘅台面俾你。到時呢個消毒碗櫃、爐頭同埋抽油煙機都係交付標準。呢邊會有一個3.5方嘅生活露台，到時可以裝熱水爐同埋洗衣機喺度。跟住露台呢邊就係睇翻南向呢一邊，高層呢邊係視線非常之靚，冇遮擋嘅。不過依家做特價就係2樓同埋3樓。2樓、3樓嘅話就喺呢度下低，都係會睇翻自己少一部分嘅一個花園綠化嘅，喺樓下2樓、3樓嘅位置。呢條路係一條內街，車流量唔會好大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啲房間，呢邊總共係3房2衛。過到呢邊左手邊第一間客房，呢間客房係有8.8個方。右邊呢邊係一個洗手間，到時呢個就係交付標準。跟住呢間房嘅面積係有7個方嘅，佢呢邊就係可以睇到城市風景嗰邊。跟住主人房呢一邊係會有一個洗手間，咁樣都係交付標準。除咗洗手間同埋入戶呢個位置，呢邊仲有10個方嘅面積可以使用。係做到一個 L 型嘅飄窗俾你。目前105平方係低層喺度做特價，總價係126萬，124方呢一隻。佢就入門呢度會有一個位置，自己可以用，雖然唔大。咁入到嚟嘅話，佢呢一隻都係一個子母門嘅呢種門去設計。咁入門之後呢邊會做好一個鞋櫃俾你。呢一隻先有呢個鞋櫃嘅，啱先105嗰一隻需要後期自己去加鞋櫃，呢一隻佢就做好124方，大隻啲。咁入到嚟右手邊就係第一間書房，呢間書房嘅面積係有7個方，佢呢一隻係一個南北對流嘅雙露台嘅設計。呢邊客廳，呢邊飯廳，飯廳嘅面積係有10個方，算係好大嘅。咁呢邊客廳嘅面積係有3.5米嘅開間，咁成個客廳係有12個方。至於露台呢邊係向北，呢邊可以見到萬象匯嘅地標啦。呢邊前期水雲圈嘅小區，下面呢個水雲圈小學。入翻嚟我哋再睇下生活露台呢一邊。呢個飯廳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或者8人位嘅餐台，圓形餐台，係比正常嗰啲設計係會大啲嘅呢個飯廳。咁生活露台呢一邊係望翻紫馬嶺公園南向呢邊睇五桂山嘅。跟住廚房呢一邊可以擺到一個雙開門嘅大冰箱，廚房嘅操作台面都有3.6米嘅台面嘅，到時呢套櫥櫃呢啲電器都係包埋。佢呢邊係有4間房，啱先入門口係一間書房，咁過道嘅左手呢邊係有第一間客房嘅，呢間客房係8個方，佢呢個設計係做一個小朋友房間嘅。咁呢個係公共嘅浴室，到時呢啲鏡櫃都非常之大，馬桶、洗手盤都係做好嘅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邊就第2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可以做一個長輩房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邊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個位置嘅面積係有10個方。咁主人房呢邊同樣嘅係有一個270度嘅轉角位飄窗。咁呢邊佢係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呢一隻嘅衣帽間佢呢啲衣櫃係做好
係交付標準嘅嚟嘅。咁啱先嗰一隻105就冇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、鏡櫃、洗手盤、馬桶都係智能馬桶，呢啲都係睇到都係交付標準嘅。124方目前係一個14樓做特價嘅，總價180萬。跟住我哋就睇10同2單元呢一邊，佢係2梯3房嘅設計。依家賣緊特價嘅就係03單位呢一隻122平方嘅。咁我哋示範單位係喺27層，佢賣緊就係低層嘅特價單位。入戶之後嘅話，呢邊會有一個係區換係區嘅位置。咁呢度係有3.5個風，可以做一個儲物間都 OK 嘅。咁翻嚟，佢呢邊廳嘅開間係有3.3米，長度係7.3米，客餐廳加埋係總共24個平方。廚房呢一邊佢係做好一個 L 型嘅廚房台面，有3米嘅一個長度，到時呢個消毒碗櫃、爐頭、抽油煙機同埋呢個淨水器，淨水器都係呢個93嘅淨水器，呢啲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邊仲有2個風嘅生活露台。到時係可以擠個熱水爐同埋洗衣機喺呢度。翻嚟，我哋睇下佢呢隻戶型係一個飛機戶型，兩邊係房間，中間係廳，少咗好多過渡位。咁右手邊呢一邊第一間客房係有7.7個方，跟住呢邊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佢係唔會直望睇到張床嘅，佢係入嚟轉個彎。呢邊係擺床嘅位置。擺床呢邊係有11個方嘅位置，可以擺到一個1.5米嘅床，兩邊床頭櫃，有個衣櫃。咁呢邊都有270度一個轉角位嘅飄窗位嘅。跟住主人房呢邊佢交付嗰陣時係會有一個智能馬桶交付，咁樣就係交付標準智能馬桶嘅。OK， 我哋再睇下陽台呢一邊，佢呢邊朝向係朝南。當然佢高層嘅景色係非常之靚嘅，睇出外係無遮擋。不過暫時高層就冇咗呢個燈位，而家剩翻啲低樓層。跟住再睇下另外呢邊2間房，書房呢一邊係有5.5個風，會睇到隔離嗰邊嗰個露台。跟住呢邊就係客廁。客廁呢邊係普通馬桶，唔係智能馬桶。跟住呢間客房係有9.5個方，做咗一個落地玻璃窗，佢同樣可以擺到一個1.5米嘅床，做大衣櫃。呢一隻122方，目前有個4樓做特價，總價166萬。有興趣嘅話，揾 Andy 睇樓。我哋今集就講咁多，下一期再見，拜。